揸車返公司。只怕無法再有這種情懷，優美得共你同時。呢條友已經望住我喺度做乜嘢啦？搞掂。有冇位咧？留個位俾我叉電好喎。呢個位嚟嘅喎。冇位啫嘛？冇位喎，叉得。上去辦一辦工，跟住然之後就落去食飯。今日嘅午餐感覺上係我食過最好㗎喇，平時係冇咁好嘅。食飽飽又要繼續做嘢啦。啱啱吹到風，樓下有活動，而家嗱嗱聲衝落去睇下有咩搞。聽講有免費奶茶。班友好似唔使返工咁樣，阻住我攞奶茶。我返工且落雨。今日嚟講咧，算係打扮咗啦。咩叫打扮咗咧？外套咧標配日日係着一件㗎，咁可能就試換下外套。呢件衫咧一般嚟講都係唔會變嘅。咁咩係改變咧？就係着咗牛仔褲啦。而家已經5點，咁而家就匿埋咗喺呢個，我哋叫呢個做一個 pod 啦。基本上就係張台仔咁嘅地方，剪條片啊，咁就今晚翻去唔使剪啦。一般嚟講咧，我都喺個公司度坐到可能7點鐘啊。如果唔係揸車翻去塞成個鐘嘅，咁我坐到7點鐘咧，咁可能揸40分鐘咁，反正都冇咩做。翻屋企要成50分鐘，我都唔知講乜好。天已黑，空氣都幾清新。好彩而家冇落雨，如果而家落雨嘅話，應該係我都唔知點搞，係冇嘢遮頭嘅。大家，我行去停車場嗰陣時，應該佢已經全身濕晒。依家去入個靚油，唔知今晚食咩咧？希望翻到屋企可能有啲嘢食。我都係依賴喺屋企有冇人煮嘢俾我食。勤力嘅人咧，就係你出公司嘅時候，閘都閂埋，呢啲就係勤力啦，知唔知？呢個冇嘢係嘛？佢點樣入一嚿水出嚟啊？坦克車啊！呢一個油站有啲恐怖，即係周圍黑麻麻，睇下超黑啊！真唔真咁多啊？入完油。お疲れ様でした。85 north for 2 miles. 可不可以沒禮拜六、沒禮拜日又一週？講真，我沒有你後，沒有節目，沒好友。開車房門。唔好意思，我喺你屋企揾唔到類似嘅嘢。What the fuck？ 開車房門。唔好意思。即係點講呢？我個人係一個唔中意放棄嘅人，我而家俾多一次機會你。開車房門。咁你就玩我啫。好啊，終於返到屋企啦。唔知廚師煮咩？應該唔會係番茄炒蛋啫。即係我冇嘢食啦。因為我今日擺多咗番茄。呢度絕對係4隻雞蛋，唔係講笑。一個人食4隻雞蛋1萬。我一個人食。我唔食蛋嘅。你唔好食啊！我係唔食嘅喎。我食番茄啊。你唔好食。仆街整埋呢種。有冇見過人煮白菜係咁煮嘅？都唔錯啊，唔錯啊！影你擺 XO 醬喺白菜上邊咯，我未見過嘅。我都未見過啊！食完飯，洗碗，第一日，聽日見。